呢啲對白係好似套戲入邊嗰啲。係啊，好辛苦啊，大家會聽得。講辛苦嘅 OK 嘅，請大家嚟睇我哋嘅電影啦。圍毆來過啲房間就係講一個作家啦，曾經出過書嘅作家，好耐已經冇再創作啦。咁佢突然間有一日咧，獲得咗一個出書嘅機會。咁佢喺呢個苦思題材嘅時候咧，佢就遇到佢一個嚟租佢房間嘅一個租客。咁呢個租客係一個演員嚟嘅。咁佢身上咧見到好多有趣同埋好似佢自己嘅特質啦。咁佢就慢慢就想將佢寫成為自己嘅新作嘅內容咁嘅過程嚟嘅。創作者去點樣去面對佢創作出嚟嘅嘢，又或者一個角色我點樣去面對我被寫出嚟嘅命運嘅呢樣嘢咧？咁當時就係點解會想將佢拍成電影嘅一個動機。我要嘅回報係響亮嘅明星，係響亮嘅明星。